做完啦，喬雄就快嚟噶啦，黃副市長都嚟咗睇戲啊。上海市嘅副市長啊？係啊，喬雄嘅戲啊，佢都嚟捧場噶。佢會唔會入嚟噶？我使唔使避開啊？唔使，佢同我哋好熟嘅。副市長啊，你話我哋做得好唔好？副市長啊，做得可以獎勵㗎。好，等你哋做完之後，我請你哋食九大簋。嗱係喎，有應數㗎嚇。得啦，你唔可以呃我哋㗎喎。我哋行啦。佢喺邊度啊？係啦噃，喺裏邊啊。副市長，副市長係識你嘅，你見過佢未啊？認得我嘛？唔記得咧，我抱都抱過你啦，你唔記得咗啊？黃伯伯，我嗰陣時梗係好細啦。梗係啦，你嗰陣時啊，得手抱咁大個咋？睇下又見多一個你爸爸嘅好朋友啦。副市長，請坐啊，請坐。老周，斟茶。係，坐啦坐啦。我啊，同佢爸爸咧，仲係老戰友嚟添嘛。1924年呢，我哋參加革命，一齊打游擊。25年6月至入黨，但係直到咗27年呢，我哋上咗井岡山啦。呢啲事我都唔知。嘿，你點會知道咧？嗰陣時你仲未出世。我話俾你知啊，27年喺井岡山啦，你爸爸做咗排長，下半年咧升做連長，咁到咗29年咧，佢仲做團長啦。咁嗰陣時咧，我就係營長。到咗30年咧，佢係受咗傷喎，咁我啊升到副司長啦。唔信你問下你爸爸。咁當然係啱啦。黃伯伯最近有冇見過我爸爸？好多年咯，佢到咗中央咧就紅啦，升做副總。我咧，我仲喺呢個咁嘅細地方。哎呀，副市長，上海都仲算細啊！我哋副市長真係識講笑噶啦。想當年喺延安呢，一開口咧就老子咁啦。哎呀，眨下眼啫，已經60幾歲啦。都應該嘆翻下咧。副市長啊，陣間一齊去宵夜啊！唔得，聽日一早我就要去視察。唔係怕聽日一早，而係怕今晚去得夜，遲咗翻去交人啫。係咧，你住喺邊度啊？市委會吳書記度啊。你嚟上海點解唔揾我先呢？嗰個人古古怪怪咁，我唔想同佢打交道。你有事嚟揾我得啦。同我問候你爸爸啦。係。你諗咩啊？諗緊你點解會有咁多靚衫啊？有啲係戲服，有啲係我自己做嘅，喺屋企着過下癮。平時去街我都唔敢着噶。虛偽。虛偽？你話邊個虛偽？唔好講啦。有冇酒啊？呢種酒係人哋送俾我飲嘅。又係特權。你唔好咁飲啊！你冇資格講呢種說話噃，因為有特權嘅係你。我？你唔係同你同學搞緊上調咩？我就係擔心呢件事啊。吳書記佢好快翻嚟噶啦，就憑你爸爸同佢嘅交情，請佢落道命令就搞掂啦。吳書記今晚就翻嚟嘅。我當你朋友至講啊，其實我好怕過唔到呢關。呢件事你做得太唔小心啊！你叫我點樣做啊？我咁樣做都係替你做人情啫。係你老朋友嘅仔，住喺我哋度冇咩人妥啊！
你呢個人真係唔講人情啊嘛。係人都咁話你啦。我去睇下佢，佢瞓咗噶啦，你聽日至去啦。咁至睇得清楚啊！唔好嘈醒佢啊！你喺佢屋企有冇見過佢啊？聽日先至講啦。你成世喺農場，淨係話佢明華，有咩用啊？再過一個月就俾人睇穿噶啦，點算啊？我真係好擔心啊！吳伯伯早晨。錢阿姨早晨。我就係飲醉咗，冇見到吳伯伯。過嚟食早飯啊！我而家個胃都唔係好舒服啊，我暫時唔想食。你爸爸身體好嘛？爸爸身體好好，臨走嘅時候咧，爸爸叫我問候你，係咪食煙仲係食得咁多，最好少食啲喎。唉，叫佢食少支煙啊，仲慘過攞佢條命啊！吳伯伯，你送俾我哋嘅仙人掌真係名種嚟㗎，到而家仲係好靚。過咗咁多年，我都唔記得晒咯。你唔記得啦，佢記得喎。我好佩服你爸爸。佢能夠有今日嘅地位呢，的確係唔容易嘅。自從1934年參加革命，吳伯伯，你記錯啦，我爸爸係1924年參加革命嘅。24年呢？當然係24年啦。你記咗喺邊度啊？我爸爸成日向我提起當年24年參加革命，25年6月正式入黨，27年10月上井岡山升為排長，第二年升為連長，到咗29年升為團長，30年受咗傷。對於你爸爸嘅歷史，你記得好清楚噃。係啦。關於你嗰個同學上吊嘅問題，你爸爸知道嘛？當然知道啦。佢唔單止係我同學啊，仲係同宗添。佢係姓李嘅，我爸爸都希望佢可以上吊，且吳伯伯寫咗命令，咁啊最好啦。哇，得。吳伯伯，你應承啊？我要打個電話問清楚你爸爸先。因為呢件事呢，係我自己落命令話停止處理嘅，咁我又再更改，咁啊好易俾人講我閒話嘅啫。你呢個人真係做事要堅持原則啊嘛，佢爸爸會明白嘅。好，係，吳伯伯，我想去花園度散下步。我真係唔明，你有乜理由懷疑佢咧？佢來歷不明，話你大個仔喎，邊個證明啫？嗰晚係馬部長介紹佢睇戲嘅。馬部長啊，而家日本訪問緊。咁佢對佢爸爸過去又咁清楚？呢啲算得咩秘密啫？係有資料可查噶嘛？咁你食煙食得咁犀利咧？咁都唔係秘密啫。但係有邊個知道你送仙人掌俾佢哋啊？係噃。